食幾多着幾多係咪整定嘅呢？嗱，對於師傅嚟講呢，我不嬲都認為唔係命定論嘅。咁有啲人都會問啦，師傅，你學着條命，你學咗咁多年，你唔係覺得應該係一命二運三風水頭先講嗰啲嘅咩？但係我會覺得有樣嘢呢，係我哋有啲嘢計算唔到嘅。有啲人都會問，師傅，點解咩計算唔到嘅時候，點解你覺得又唔係命定論呢？因為師傅有宗教信仰。喺我哋宗教信仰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講咧，因果係凌駕喺你嘅運程之上。咁有啲人會問師傅，我唔信，咁點解話會有呢一個問題所產生呢？就好簡單，師傅曾經算過好多條命，我都講過，師傅用1/4個世紀25年嘅時間去算命。你要問師傅，你點樣擺脫所謂頭先講命定論呢樣嘢呢？我撞過，我打今日就用3個例子去否決呢一樣嘢。我哋永遠覺得男人同女人嘅結合之後，佢會結婚生仔係好合理嘅事。但係如果師傅話俾你聽，之前其實師傅都分享過呢一樣嘢，係咩呢？你有冇諗過嗰個女性喺同男性冇任何關係之下，佢都可以生仔女呢？我哋會諗呢個問題就係，你會覺得師傅你咪搞笑啊？係咪你咪之前講開戀愛腦講得多？你覺得你唔欣賞人哋戀愛腦，你夾硬詆毀人哋咋？唔係啊，係真人真事發生噶。有個女士，佢對於男人，佢唔係話佢中意女人喎，純粹係佢唔中意個過程啫。佢唔中意搞嘢呢樣嘢嘅 processing 咋，即係佢覺得感覺好唔開心，或者佢覺得唔舒服。純粹係佢嘅內心嘅不安，或者生理嘅結構唔能夠適應到呢一樣嘢。但係佢真係一個好中意小朋友嘅人，托奶佢又揾到，係咪一個好好嘅朋友？問佢借種，真係喺佢抽咗佢嘅精子之後呢，佢就直接打入佢嘅子宮裏邊，佢就懷有身孕，就嚟揾師傅，就可能就日開刀。好簡單呢個問題係咪就處理咗呢件事？咁你會問？係咪？除咗你話師傅以前你宗教上聽過童貞女懷孕之外，可能未聽過，係咪啊？你未發生過關係，你都可以生仔，咁你咪顛覆咗你自己對某一啲嘢嘅觀念或者嘅觀感啊？係咪一定一夫一妻制先可以生仔女？唔代表。我亦都有另外一個客人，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師傅亦都幫過一啲群組，係咪 LGBT 嘅群組算命，甚至乎係幫呢啲客人，係咪啊？去處理一啲佢嘅姻緣問題。我哋講個人要大開大合，譬如好似師傅咁，我好接受，係咪？我成日都話，如果有人願意照顧師傅啊嘛，我唔好理佢男人定女人，你招呼我就得噶啦。係咪？你招呼我都 OK 噶啦，到我呢個年紀咪50歲都嚟，人生都半百啦，係咪應該順應天命噶啦？係咪？只要有個人肯照顧下師傅，係咪冇所謂嘅，咩人都得噶。你揾我啊，我都話我成日都大開中門嚟等你揾我嘅，係咪？所以但係如果你咁諗，有啲人我試過有個客人都係咁。佢女命，你算佢條命應該係，佢婚姻不美，佢克夫，佢應該係可能有機會做3度新娘。但係佢如果話俾你聽，對唔住啊師傅，你算錯咗啦，我冇咁樣經歷過喎。不過你話我啲姻緣比較得意啲，係咪呢？真係，佢係女仔，佢嘅另一半都係女仔，但係佢哋可以一齊幾廿年冇分開過。咁你話人哋咁樣係咪錯呢？冇錯，記住呢樣。咁你話師傅咁即係你鼓吹呢樣嘢咯？嗱，唔好理政府同唔同意呢樣嘢，我冇鼓吹到，只不過係佢唔會影響到我，我又唔會影響到佢，我又唔會對呢個世界產生乜嘢作奸犯科、奸人擄掠、殺人放火嘅嘢。但係你話，原來以前好多嘢都一夫一妻制。你改變咗呢樣嘢，係咪改變咗社會嘅政策？嗱，我唔敢講啊，或者以道德標準，我都唔參與喺呢兩邊當中，我唔會去商討我嘅對錯，或者我嘅選擇係咪對錯。不過喺我哋命理嘅眼中裏邊，姻緣有好多方法去認，命理有好多方法去認，點樣認數由你去決定。好啦，咁啦，師傅你講嚟講去都係講姻緣啫，咁你有冇講下其他嘢啊？我講第3樣嘢。我就用一個人嘅工作嚟做一個例子。以前我哋幫人哋算命嘅時候，我哋會話一個人4個字：刀口取食。如果你話佢刀口取食嘅話，佢係咪一定要做賊？佢一定要做警察？佢先叫危險嘅工作叫做刀口取食啊 ？No，
譬如我成日用一個最簡單嘅例子，我弟弟就係啦，我細佬就係一個廚師，佢每日都要攞住把刀去做嘢，咁佢算唔算多有取食啊？佢算喎，係咪啊？又或者咁講，以前我公公咁樣，我公公係一個髮型師，佢日日都攞住把鉸剪，係咪啊？佢都係多有取食，啱唔啱啊？咁係咪等於我一定要作奸犯科、奸人攞去殺人放火，我先叫多有取食啊？唔一定，講係咁講，點樣選擇，點樣去決定，由你條命，由你自己去決定。可能當然你話師傅都有因果喎，有因緣際遇。點解我揀我係做廚師？點解我揀做髮型師？點解我揀做醫師？係咪我幫人開刀做外科醫生？係咪都由你自己決定啊？或者你條命嘅因果而去決定？所以有啲嘢我哋話因果有啲嘢算唔到，就因為可能你之前積落嘅嘢。又提多一個重點，除咗講姻緣、講職業之外，另外一樣嘢，如果我哋都係講同揾錢有關，第三樣嘢大家都中意講財啦啩。有啲人成日都講，你可以揾女人錢，你可以揾男人錢。師傅今次就逐啲同你講下，臨過年前等你講下呢樣嘢。咁佢係咪一定要做雞定做鴨啊？嘛，呢樣嘢大家聽得明係咪？做男嘅係咪定係做女嘅係咪？記先可以叫做揾男人錢或者揾女人錢，絕對唔啱。我亦都有個學生，以前我教書嘅時候，佢係男命，但係佢畢咗業之後，佢中意做化妝師，佢真係身邊全部都係女人嚟揾佢化妝。佢係揾女人錢，但係佢需唔需要賣身啊？唔需要，佢只係賣佢嘅技藝啫。又或者咁講，而家喺好多嘅工作上邊，以前我哋又好有一種定性嘅嘢，譬如頭先講你係揾女人錢，咁如果我唔做鴨，有啲人個心態一飲就諗一樣嘢喎，唉師傅死啦，咁即係你叫我買胸圍底褲咯喎，咁樣佢一諗就諗呢樣嘢咯。我你個腦可唔可以乾淨啲，或者諗啲嘢正路啲咧？好簡單啫嘛。譬如我有個客人。以前就叫整容啦，而家好修飾嘅呢句説話。佢係做咩啊？佢係做醫美嘅醫生，即係幫人哋做啲小調整啊，係咪啊？蘋果肌啊，打下肌啊，係咪啲皮膚係咪白滑亮麗嘅就係。咁你話佢係咪揾女人錢？佢揾女人錢，佢揾好多女人錢，年薪過百萬都得。但係佢需唔需要真係又係頭先都講賣身俾佢啊？係咪同佢發生關係 ？No， 唔需要。千祈唔好一諗就諗埋呢啲咁樣嘅嘢。咁係咪？所以頭先都講係咪命定論啊？絕對唔係，所以係有得改變嘅。點樣改變？由你自己決定。命運仍然揸喺邊度？揸喺你手上邊。